各位又係我啦，今次咧就係一幅嘅比較舊嘅相片，同埋又係用手機放喺地下影嘅一張相咧，就希望人幫佢變成一個彩色啦，同埋有少少難咯，有少少難。咁一樣嘅，我都係先咧做 cropping 嘅，cropping 就 crop 到去咁上下咧，就唔會即係連嗰個影到嘅範圍咧，地下個範圍咧都攝埋落去。OK，咁有啲甩色喺度啊，有啲倒影啊。好啦，咁Command A，好，Command A 之後咧，就去做一個叫做 Restore and Colorize。好，generate 睇generate 嘅時候個效果點樣？因為呢個三個人咧有一個好特點就係鬍鬚啊，同埋呢個喺你哋銀幕見到嘅右手邊咧，呢個人就右手邊咧就捉住中間個人嘅左手啊，好有趣。就 OK 產生咗啦。OK，咁我一樣嘅習慣咧就放大嚟睇。OK，放大嚟睇個樣都 OK 嘅，個樣 OK。依家係200%啦，200%。咁如果你想整更加清楚咧，呢度其實夠噶啦。應該講你咁一般，我哋攞喺手嚟睇咧都 OK 嘅。咁今次咧就我睇下呢張相咧有幾大啊？係個 image size 啊，143916667，可以試下用一個叫做 Photoshop 裏邊嘅一個功能啦 ，Generative Upscale。咁一個叫做 Topaz Gigapixel，佢裏面一個叫Face Recovery 呢個，想試下去呢個就唔使 Command All 嘅，就撳 Upscale 咧，佢就會產生另一張相片出嚟。嗱，你見到 Dimension 裏邊咧去到278×3334，就大好多噶啦。我睇個效果如何？咁喺我呢個嘅相裏邊，你睇到3個 layer 啦，3個 layer。咁佢呢個出都係一張新嘅 layer，一個新嘅相嘅。見到喺呢個位裏邊咧有嘅。OK，出啦。OK，嗱，變到靚好多，係咪啊？咁你睇到上高呢度咧 Untitled Topaz Gigapixel 乘2 scale， 依家係66.67嘅放大啊！如果放大到100咧，呢個係100。OK， 100，嗰啲人清楚晒係咪啊？人清楚晒，再放大啲。呢個200，睇個樣清楚晒，清楚晒。OK，睇下個手咧有冇變形咧手？冇啊。OK，幾好啊，做得啊。咁呢個又係呢個手呢度 OK 啦，都收貨啦，可以講。咁呢個係再送翻俾對方咧，個請求者啦。咁今日嚟到呢度啦。